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車寶啊，今日咧嚟到我哋嘅完美金苑廣場啊，同大家介紹一個筍盤嘅地鐵上蓋同埋商場上蓋一個物業。咁呢個屋苑咧叫做金苑半山花園啊。咁位於我哋嘅中山市中心嘅核心地段啊，覆蓋咗10幾間銀行同埋咧各個政府機構啊，一啲重點嘅學校啊，都喺呢個屋苑附近嘅，行路就可以過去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屋苑樓下呢個地鐵站咧叫做興中站嘅，中山嘅1號地鐵線啊，連接翻我哋廣州嘅18號延長線啊，10幾分鐘去到馬鞍島，跟住咧接駁翻我哋嘅廣州18號線就可以去到我哋廣州嘅珠江新城啦。唔使1個鐘就可以去到廣州嗰邊，交通上非常之便利啊！唔需要話再坐嗰個大巴士啊，或者係打啲 call 的過去廣州啦，時間都可以慳翻一半啦。屋苑樓下咧就係我哋嘅萬象匯購物廣場啦，裏面咧有300幾個品牌店啊，滿足晒你日常嘅一個購物需求啊，同埋咧仲有盒馬啊、KTV 啊、泳池啊、會所啊、吃喝玩樂一應俱全嘅。得閒咧可以同啲 friend 啊翻嚟呢度度下假，行下商場買下餸啊，自己煮下飯都 OK 嘅啦。生活上非常便利，交通亦都非常便利。咁我哋依家即刻去裏面睇下呢個金苑花園嘅一個示範單位。依家咧就上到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，125方嘅3房2廳2衛啊。見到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交樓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去到差唔多5000蚊1平方啊。咁我哋依家在售嘅戶型咧有125方嘅3房2廳2衛，同埋188方嘅4房2廳2衛，仲有中意大戶型嘅咧，仲有251方嘅大平層啊，任你選擇，同埋咧可以精裝同埋毛坯嘅。呢個戶型咧就做咗開放式嘅一個廚房，可以咧6到8人喺度食飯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睇翻咧呢個交標嘅質素咧非常之高嘅，都係一線品牌嘅一個廚具啊，同埋咧見到呢個牆紙方面啦，同埋吊頂啊，呢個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空間咧3.8米空間都夠晒闊落噶。主露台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中山嘅夜景啊，城市景觀嘅。高樓層睇呢個夜景咧係非常之舒服嘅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左手邊啦，我哋嘅主人房帶埋套廁嘅，唔擺個1.8米大床啊，3邊落床位冇問題噶。呢個空間夠晒闊落嘅，翻嚟呢邊度下假住翻係非常舒服嘅。咁我哋再睇翻第2間房啦，我哋右手邊咧呢度我哋第2間房咧，可以做成我哋嘅一個長者房啊。呢個空間都可以嘅，有個明窗可以睇翻我哋園林景觀。最尾睇翻我哋呢個兒童房啊，兒童房呢度咧都係有一個大嘅一個明窗睇翻我哋園林景觀嘅，仲有一個衣櫃最後尾睇翻我哋一個衛生間啦，衛生間呢個做咗一個咧比較創意嘅一個設計啦。咁我哋嘅洗手盆咧就係喺出面嘅，咁交付標準咧就唔喺呢度嘅，係可以做一個牆封閉起身嘅啦。咁呢個屋苑咧依家價錢都係非常筍嘅，125方毛坯特價13800起，總價87萬就去攞低呢個單位噶。中意咧中山市區地鐵上蓋、商場上蓋方便嘅一個配套嘅一個屋苑嘅朋友咧，可以揾翻 Table 帶你睇翻呢個125方嘅戶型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